呢個單位嚟講咧係2 lift 6房嘅，唔好睇佢2房細啊，88平方啊，都係可以做到獨門獨戶嘅嚇。好多人買愛琴海嘅2房，其實就係貪佢餐客廳夠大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露台景靚唔靚先嚇？通透開揚，就係佢樓層咧就低翻少少嚇。咁成個廁所咧都係原發展商交標嚇，原業主係冇換晒嘢嘅，空間感咧咁講真好大下嘅。嗱，呢個企缸位，嗱，俾個轉身大家望翻下，咁大隻過嚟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真係對於樓層冇要求嘅話咧，係值得去買翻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今期主持人 Owen 啦。嗱，今日咧嚟到我哋3期啦，愛琴海呢度嚇，分享套咧我哋嘅呢個超級筍盤俾到大家嚇，318000蚊喺我哋愛琴海咧買到套2房嘅單位啊！咁講真句嚇，現時咧都愛琴海最低嘅一套單位啦，所以近期如果有關注我哋愛琴海2房嘅，不妨可以睇下呢條片啦。咁依家現時企響嘅話咧，就我哋小區嘅樓下呢度嚇花園嘅。咁佢呢一邊咧整體嘅呢個園區嘅質素啦，包括我哋嘅衛生啦，同埋咧我哋嘅園林修葺啦，都係比較唔錯嘅。咁3期嚟講咧，最大嘅亮點喺邊度咧？大家應該都知道噶啦。咁我哋呢一度咧係一個10棟嘅啦。咁我哋往呢個方位過去嘅話咧，行過去大約200米度啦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風情商業街嚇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愛琴海嘅呢個樓下嚟講咧，就有個我哋萬田超市啦，同埋咧我哋嘅3期交通中心嚇。所以住響度嚟講咧，即係步行嚟講都係可以滿足得到我哋嘅呢個1日3餐所有嘅需求嘅，唔單單你去食飯啦，或者你去買餸，咁我哋萬田超市斜對面咧就有我哋嘅海鮮嘅綜合市場啦，所以講佢呢個單位就喺我哋嘅呢一個十里銀灘 CBD 嘅中心位啦。OK， 嗱樓下嚟講就唔講咁多啦，咁有興趣嘅話咧，跟我上去望望先啦。好啦，一上就嚟我哋單位 lift 間呢度啦嚇，咁呢個單位嚟講咧係2 lift 6房嘅。唔好睇佢2房細啊，88平方啊，都係可以做到獨門獨戶嘅嚇。咁我哋啱先呢間嗰度一出翻嚟嘅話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嘅第一伙就係啦嚇，88平喎，做到真係覺得大戶人家嗰啲感覺嚇。咁呢條過道嚟講咧係唔計我哋房本面積嘅嚇，好似佢咁啦，真係擺啲鞋架喺度咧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嚇。如果你想利用空間再大啲，做多啲櫃都得嚇，但係你唔好做嗰啲訂製嘅嚇，做翻我哋嗰啲可移動嗰啲成品鞋櫃就 OK 啦嚇。咁呢一個咧就唔去多講佢，後期嘅話咧自己去用翻就 OK 啦。嗱，咁我入去之前嘅話咧講翻嚇，咁呢個業主咧都係換咗我哋嘅原嘅呢個發展商嘅鎖啦。依家現時咧係有個密碼啦、指紋啦、拍卡都係有翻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又慳翻啲錢啦。嚟，我哋繼續睇翻嚇。咁呢個單位咧都係88平方嘅嚇。現時我哋愛琴海咧最低嘅一套單位，如果大家真係唔介意佢樓層低嘅話咧，一定啱晒大家嚇。防蚊網同大家做好噶啦，因為樓層唔算高啦，所以呢個一定都要做翻嘅。唔單話要做翻呢個門咧，其實都係因為有南北對流嘅。咁你打開個門嘅話咧，你隱私性有啲唔好嚇。咁我哋一關一鎖嗱，出面嘅人咧亦入唔到嚟，係咪先？咁咪安全少少咯嚇。唔使話咧，真係打開道門嘅話咧，又唔知唔識途唔識路嗰啲人咧，又跑翻嚟啦。嚟，我繼續望翻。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嚟講咧，係動靜分離嘅嚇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係動區嚇，嗰邊係靜區嚇，分得嚟講係比較開嘅。嚟一入到嚟嘅話咧，入眼簾嘅餐客廳一睇嚇，好大嘅呢一個。講真句啦，好多人買愛琴海嘅2房，其實就係貪佢餐客廳夠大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有啲係67啦，你海逸灣啦、海悅灣嗰啲啦，真係67、69平嗰啲嘅廳咧，就3米左右嘅開間嘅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大翻好多啦嚇。嗱，同大家計翻下3米半嘅開間，靚唔靚？好舒服嘅。嗱，呢一邊咧就即係飯廳區啦，一台4人凳佢就整好晒嘅。咁呢間房嚟講咧，呢間屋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少咗咩咧？我哋嘅訂製櫃啦。後期嘅話就睇大家點去訂翻就 OK 啦。嚟，我哋望翻廚房嚇。咁廚房呢度咧就差唔多大嘅啦嚇，唔會話好大都唔會話好細，基本上咧就2個人嘅企位啦，可以咁講翻啦嚇。咁我哋水喺呢度嚇，火喺呢度嚇，分開嘅嚇，都係比較安全少少嘅嚇。咁操作呢邊洗啦，洗完呢邊就切，咁呢邊直接就炒翻嘅。成條動線都係唔錯嘅嚇。咁我呢邊所有都係原發展商交標嘅硬件啦嚇。包括啲櫥櫃啊、啲吊櫃啊，全部都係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業主自己買翻嘅儲水式嘅
冇牌子嘅，但係咧佢依家嚟講係通咗燃氣嘅，佢目前就燃氣咧已經係放咗出面去㗎啦嚇，佢依家嚟講呢一個係擺設嚟嘅，後期嘅話咧呢嚿嘢係可以拆咗佢嘅嚇，要同大家講翻清楚先嚇。咁佢呢一邊咧就係最新嘅呢一個燃氣錶啦嚇，用咗33就講真句嚇，冇乜點住嘅嚇，咁佢呢一邊咧都係保養得都係屬於比較好嘅呢個單位啦。嚟咁再過翻嚟咧就我哋客廳位嚇，大家可以望翻嘅。咁佢呢一邊嘅家私咧就講真句啦，唔算話特別好，起碼都係有翻啦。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，包括埋電視機，冚唪唥都係齊全翻嘅。咁佢呢一度開間大啦，所以咧佢擺咗個茶几喺度咧，都唔會真係擋住條過道啊嚇！之前大家都有深有體會嘅啦，嗰啲67平嗰啲3米嘅開間，講真句，茶几你都唔敢去買翻嘅。嗱，咁你望翻個牆身先嚇，牆身呢度咧因為之前都有住過啦嚇，佢少少嘅揩花係有嘅，但係你大部分面積嘅嗰啲牆身係冇任何問題嘅。如果你要求唔使好高嘅話咧，完全唔使換翻佢嚇。呢個咧係 OK 嘅，咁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呢個漆面嘅顏色你唔中意，咪自己油白佢咯，或者咧你可以整翻我哋啲藝術漆啦嚇。嗱，冷氣機有翻嘅後期嘅話咧一定要搞衞生佢，因為呢個長時間擺到咧，可能上面咧有啲塵喺度啦，唔去講佢。嚟出到嚟我哋露台啦，呢個露台景靚唔靚先嚇？通透開揚。就係佢樓層咧就低翻少少嚇，望翻我哋園區景嘅呢一個咧係東南坐向，而家現時企向嘅話咧就係2樓嘅呢個狀態啦嚇，都係 OK 下嘅嚇，唔會話真係俾前面嗰啲嘢有遮有擋啦嚇，所以講就睇大家對翻呢個樓層嘅接受程度啦。嗱，咁我哋講翻露台呢邊啦，露台呢度咧佢就半圓弧形嘅，大家有見到啦嚇，然之後咧佢呢一邊咧係一個洗衣機嘅呢個擺位嚟嘅，後期嘅話咧呢度咧係可以。睇大家要唔要做翻個洗衣台加翻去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好嘅。如果唔想做翻嘅話咧，正常好似佢咁擺，但係你記得啦，一定要買翻個洗衣機嘅呢個套笠翻去嚇。因為我哋早上嘅時候咧，呢邊係有太陽曬過嚟嘅東南坐向啦嚇。因為我哋呢現時嚟冇太陽嘅原因係今日陰天嚇，落緊小雨嘅，所以咧就冇太陽射到翻嚟嘅。所以個後期嚟講，保護一定要噶啦。嗱，咁佢呢邊晾衫乾全部都係有翻啦嚇。呢個咧係手搖式嘅。但嗰個把手已經唔見咗啦。後期嘅話咧，睇大家使唔使整翻佢嚇。咁其他嚟講，我覺得都係 OK 翻嘅。嚟，咁我哋廳我哋睇晒啦嚇，燈我哋睇晒啦，睇翻我哋嘅正先啦嚇。仲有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。嗱，咁我哋望翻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呢邊嘅乾濕分區都係有翻嘅嚇。咁成個廁所咧都係原發展商交標嚇，原業主係冇換晒嘢嘅，空間感咧咁講真好大下嘅。嗱，呢個企缸位。嗱，俾個轉身，大家望翻下，我咁大隻過嚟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都有個窗口係天井嚟嘅嚇，佢冇嗰個採光嘅，但係咧我哋通風打開嘅話咧係冇問題嘅嚇。呢邊咧就我哋馬桶位，呢度咧就我哋洗漱盤嚇，空間感其實係夠嘅，都係唔錯。保養嘅程度咧，我覺得都係算 OK 嘅，除非你唔中意呢一個木色嘅家私啦嚇，可以咁講嘅。嚟到我哋第一間房嚇，咁第一間房咧佢乜都齊全㗎。有個床啦，有我哋衣櫃啦，有啲儲物櫃啦，全部都係有翻嘅。唯一嘅小缺點嚟俾大家望翻呢邊，就呢個窗口咧係有啲細啦嚇。嗱，大家有見到啦。咁佢呢個窗口咧佢就唔算好大嘅，因為隔離咧係有埲牆，我哋係嗰度係另外一間房啦，所以佢呢一邊嘅採光度咧就爭少少嚇，可以咁講。但係呢個都係好通風、好扯風㗎。嗱，依家現時咧都有風喺度吹緊嘅嚇。都係比較涼爽嘅，就係光線感你會爭咗少少嘅呢個單位嚇。咁所有嘢呢邊都齊全翻啦。嗱，你冷氣機啦，呢啲衣櫃啊，同埋我哋儲物櫃都係有嘅，比較慳心嘅呢個房嚟嘅嚇。拎包入住呢個單位呢個房嚇。嚟 OK，繼續睇翻嚇，仲有一個我哋嘅主人房嚇。嚟，我哋過嚟望翻先。咁主人房，喂就好大啦，哇！1.5米嘅床，3邊落床嚇，咁全部都係配齊晒嘅。咁呢一邊同我哋隔離嗰間房嘅配置咧，大差不差嘅。嗱，成品衣櫃啦，同埋儲物櫃都係有嘅嚇。咁佢呢一度後期嘅話咧，就按自己需求，睇下使唔使整翻我哋嘅電視櫃嚇，擺喺度嚇。有冇中意睇電視啊？keep 喺呢度嚟嚇，望翻個電視嚇。如果有嘅話咧，整翻個咁幾靚仔嚇。咁個牆身呢度咧係都係8、9成新到啦，都係有少少花嘅。
局部可能要補佢，我覺得都係唔係大問題，就冇嗰啲比較大面積嗰啲滲水啊、反鹼啊嗰啲，或者我哋裂痕啊嗰啲係冇嘅。嗱，冷氣機都係有翻嘅，海信嘅牌子嚇。我哋望翻呢邊咧，都係望翻園區景嚇，都係唔錯翻嘅嚇。之前咧都係有啲貼翻啲膠紙啊，可能颱風嗰啲啊，仲未好似未搣晒係嘛？好似有啲膠紙仲喺度印喺度嚇。後期嘅話咧，要整翻個除膠劑咧，除佢就 OK 啦。嚟，我哋又睇晒啦，呢個單位88個平方嘅兩房大兩房嚇，睇有冇中意啦。1000尺豪宅嘅大廳標配啊，你中唔中意啦？依家嚟講咧，業主所有嘢都係送翻嘅嚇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嚇，就做唔到嗰啲好即係點講咧，就唔一定話啱晒所有人嘅啦。因為咧佢嘅呢邊家私家電咧都係普普通通嘅，唔算話好好嘅嗰隻。但係咧我哋又唔使去買啦，用到嚟講我哋又用翻佢。如果唔夠嘅話咧，自己再添置翻就 OK 啦。嚟，我哋講翻呢個單位嘅價碼先嚇。318000蚊嚇，依家業主房現時售價，成個愛琴海咧兩房中係最平嘅。嚟，咁我哋講翻呢個單位嘅呢個總結啦嚇。咁呢個單位嚟講咧，真係你話佢係唔係好好嚇？係咪好真係一出街就會俾人買咗嚇？其實都唔係嘅。呢個單位嚟講，其實係好睇咩咧？就係睇嘅樓層㗎啦。咁如果講真句，如果大家真係對翻呢個樓層咧唔係好介意嘅話咧，其實係值得買嘅。咁愛琴海大家都知道啦，近我哋三期商業街，近交通中心，近嗰個綜合市場嚇，落樓過去幾分鐘就可以到達。咁講真句啦，呢啲交通即係所有綜合生活條件咁便利嘅話咧，好少有地方有嘅。加埋呢佢銀碼真係低啊，30萬鬆少少，318000蚊喎，可以買得套兩房嘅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對於樓層冇要求嘅話咧，係值得去買翻嘅。OK， 嗱，今期嚟講咧，愛琴海嘅單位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如果有中意嘅話咧，上方可以 call 歐文仔嘅呢一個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嚇。咁歐文仔咧都會真係去關口接翻大家嚟去睇翻層樓嘅。嚟到現場嘅話咧，同視頻前咧講真句嚇係有啲唔同嘅，一定要嚟到現場親自去睇翻啦。OK， 嗱，今期嚟講翻愛琴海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，拜拜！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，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。多謝大家收睇。